各位同學，大家好，歡迎收睇全文百科。我係你嘅班長小科。影片開始前，喜歡請點讚，欣賞請訂閱，實用請分享。在秋冬季節，好多人都可能受到乾咳困擾，每日都覺得喉嚨特別乾燥，非常唔舒服，經常唔自覺地咳嗽，但係幾少有痰。呢種情況可能會好困擾。喺呢種情況底下，有一個簡單同快速嘅方法可以緩解喉嚨唔舒服，飲一杯熱水。呢個方法嘅有效性係由知名中醫黃新志教授證實嘅。佢經常用呢個方法幫助人哋解決喉嚨問題。我想同大家分享一個小故事嚟解釋呢個方法嘅實際效果。有一日晚上，我嘅鄰居一位老太太揾到我。由於我當日加班返屋企得好晚，當時已經係晚上10點多。佢話俾我聽，佢學咗一段時間嘅聲樂，聽日就要參加歐內嘅合唱比賽。不過佢嘅嗓子又乾又癢，令佢總係唔住忍住清嗓子。如果佢嘅喉嚨情況唔好轉，佢就唔可以參加比賽，對佢嚟講係一個大麻煩。我微笑住同佢講，我有一個方法，唔使食藥，亦唔使打針，保證有效。我攞咗一個水杯，倒入咗大半杯熱水，然後我叫佢對住杯仔大口吸氣。老太太吸咗大約5分鐘，感覺水溫變涼咗。咁我就幫佢換咗水。令佢驚訝嘅係，在換水嘅過程中，佢明顯感受到喉嚨唔再似之前咁乾癢。實際上，當喉嚨感到刺癢、乾疼、有燒着感或者唔停地想清嗓子嘅時候，熱薰療法係一個值得一試嘅方法。呢種方法就好似飲菊花茶、冰糖梨水或者生蘿蔔汁咁，都有清喉潤肺嘅功效。需要留意嘅係，水溫唔應該超過50攝氏度，揀一個令喉嚨覺得舒服嘅適中水溫，因為過高嘅水溫釋放嘅熱氣可能會傷害口腔黏膜，所以啱嘅熱水可以帶嚟好好嘅效果。由於天氣乾燥，氣溫逐漸下降，導致肺部水分流失，引起肺氣耗損。喺呢種情況底下，僅飲白開水明顯係唔夠嘅。中國中醫科學院庵安門醫院風濕科主任醫師姜全建議大家試下飲銀耳茶，呢可能係解決乾咳困擾嘅一個好選擇。銀耳係我哋日常生活中常見嘅食材，唔單止好食，仲有潤肺化痰、生津止渴嘅功效。銀耳中含有豐富嘅氨基酸同維生素，對於保養身體、延年益壽都有顯著嘅效果。製作銀耳茶嘅方法相對簡單，你需要準備20克銀耳、5克綠茶同啱嘅冰糖。首先將銀耳洗淨，用凍水浸泡，然後加入啱嘅水同冰糖，慢慢地燉煮至糖完全溶解。再將綠茶用滾水沖泡5分鐘，然後倒入銀耳湯中，輕輕攪拌均勻。而家你嘅銀耳茶就準備好啦。呢杯銀耳茶唔止味道好，而且有好多功效。佢有助於潤陰降火、潤肺止咳，仲可以利濕消炎，特別適合喺秋季陰虛咳嗽嘅人飲用。患有慢性喉炎嘅病患常常伴隨喉嚨發癢、口乾嘅不適感，好多人首選以藥物治療來緩解症狀。但係除咗藥物治療之外，北京中醫藥大學嘅程海教授提供咗一個有趣嘅穴位療法——甜美穴。經常按摩呢個穴位，可以瞬間令你口中充滿濕潤，同時消除喉嚨乾癢嘅困擾。呢個穴位位喺手腕上，當你輕輕向上彎曲大拇指時，你會感覺到一個凹陷。呢個凹陷被稱為鼻燕粒。由鼻燕粒延伸向手肘嘅方向，約有3個手指嘅寬度範圍內，都被歸納喺甜美穴。用手指輕輕尋找呢個區域。當你揾到一個結節或者感覺到痛楚時，輕輕地按摩同推壓，
呢時你嘅口腔內會開始分泌液體，而呢種液體通常帶有一陣甜美嘅味道。需要了解嘅係，當我哋感覺喉嚨乾燥嘅時候，飲啲帶有甜味嘅水通常會令我哋感到舒適，而按摩甜味穴具有類似嘅效果。大家可以試下呢個簡單嘅方法，睇睇佢對緩解慢性喉炎有冇幫助。以上就係今集全文百科同各位同學分享嘅全部內容，喜歡請點讚，欣賞請訂閱，實用請分享。